12點幾啦，仲唔瞓？聽朝又唔願起身啦，快啲瞓啦！得噶啦，早知你會講呢句噶啦。今朝啊，你因為遲到俾老師鬧，仲話好後悔，今晚一定要早啲瞓添。好啦，到而家你又唔願意瞓啦，你係咪想聽日又俾老師罰啦？瞓啦。你餵咗隻龍貓仔未啊？弊，掛住睇書，唔記得餵添。嗱，你連照顧自己嘅寵物都唔識。唔緊要啦，食小餐冇所謂嘅，我聽朝補多2餐俾佢食咪得咯。媽咪，唔該熄燈啦。真係冇你辦法，快啲瞓啦！晨早空氣清新開朗，陽光溫暖帶來無限美，陽光碧海伴遠處夕陽，長空壯闊清風吹拂。健仔，成7點半啦，仲唔起身7點半，喂，又遲到添，實地先生罰。對唔住啊，龍貓仔，我冇時間餵你，等我翻嚟一次過餵俾你啊。下一位入嚟啊！醫生，哇，龍貓，乜你病成咁啊？嚟啊，你跳上嚟，坐低先講啊！你究竟邊度唔舒服啊？我成身都唔舒服，最唔舒服就係個胃啊！喂，龍貓仔，你今個月已經係第4次嚟搵我噶咯噃，咁落去唔係辦法噶。你究竟有冇聽我講定時進食噶？醫生，你有所不知啦，我個主人都冇依時照顧我飲食，有時2、3餐冇得食，有時又一次過俾好多餐我食，有陣時仲俾雪糕、汽水我當正餐，咁咪搞到我個胃散晒咯。唔講又知我，一講起就心酸，我又想喊啦。你唔好喊住先啦，貓貓傷心啊嘛，乖乖地抹咗啲眼淚佢啊！你個主人真係唔識得點樣照顧你啊！唔好話照顧我啊，佢連自己都唔識照顧，生活又冇規律，食嘢休息又唔依時依候。你咁樣落去唔得噶噃。啊，不如咁啊，你搵阿包大人幫下手啊！咁咪即係告我主人？唔得噶。哦，唔係，我唔係叫你告佢，我只係希望你透過包大人去教導下你嘅主人點樣去照顧佢自己同埋你嘅生活啫。有用㗎咩？有用，你諗諗啊，咁樣或者可以幫到你嘅主人，你都唔想佢繼續咁樣落去噶。等我諗諗先，事情會唔會係咁發展呢？傳李小健，傳李小健。主人，包大人，你就係李小健係嘛？我係，唔知包大人搵我有咩事呢？你個寵物龍貓仔向我投訴，話你冇好好照顧佢，搞到佢胃痛兼全身有病，你可知錯嘛？冇啊，包大人，我成日都俾好多嘢佢食，好似蝦片啦、汽水啦、薯片啦咁，我點會餓親佢？大人，主人佢有就有俾嘢我食，不過佢中意就一次過俾3餐，唔中意就一餐都冇，搞到我冇晒規律，而且仲搵零食當正餐俾我，咁我唔病先至出奇咯。點會呢，大人？我都係咁，又唔見我有事，你睇我幾健康。你仲話健康？睇你面青青，身體幾虛弱，上個星期仲因為肚痛要睇醫生，你唔記得咗啦咩？
咁就係。健仔，我想俾啲嘢你睇下。睇啲咩啊？人嚟，同我拎嗰個魔幻玻璃球入嚟。阿健，你望住嗰個魔幻玻璃球，睇下自己平日嘅生活，然後自己好好咁反省下啦。有咩睇啊？咦，真係有嘢睇喎！健仔，成7點半啦，仲唔起身？吓，7點半？阿媽，我唔食早餐啦。成日都係咁，叫你早啲瞓又唔肯，朝早都要趕。嗱，攞啲錢翻去後買嘢食啦。得噶啦。過馬路小心啲啊！得噶啦。我今日要教一課書咧，就係生活有規律喎。對唔住啊，陳老師，我遲到。李小健，乜你成日都遲到嘅？翻埋位坐低先啦。李小健啊，你份功課咧？對唔住啊，老師，我趕住出門口，唔記得帶。又係呢個解釋嘅。好啦，今日我要罰你咧做翻晒琴日嘅功課先至可以放學，知唔知道啊？哦。好啦，我哋繼續上堂咯。除咗好似課文裏邊講到我哋飲食要定時之外咧，大家都要注意咧早睡早起。如果你太夜瞓嘅話咧，第二朝就唔夠精神上堂噶啦。大家清唔清楚老師講乜嘢啊？而家咧我哋一齊打開書本咧第15頁啦。如果你太夜瞓嘅話咧，好啦，咁嗰度咧就教到我哋咧每日咧都。好啦，而家小息，下堂再繼續。起啦！各位同學再見。陳老師再見。終於都可以食早餐啦！我哋食飯。喂，阿傑仔，過嚟打乒乓啊！但係我未食早餐喎。食咩啊？過嚟打乒乓啦！咁啊，好啦。阿媽，我放學啦。阿媽咧？健仔，阿媽有事要出去，台面已經有飯餸留低，你自己食飯啦。冇嘢食。戰前好緊湊啊！雖然馬來曼斯高頭44超音波球被打到啊，但係銀寶女信心依然未動搖。俾啲心機銀寶女，而家擊球嘅係龍健。我唔信你仲積到我。真空儲墨特別多，可以睇到墨水有幾多。高科技墨水調節系統，加上特製墨水，唔理幾熱幾凍，隨時都寫得咁暢順。喺你軟化之前，阿健，起身啦！係咪可以？乜你衫都未換，仲瞓喺廳度？食完啲碗筷又未執。唔會滴漏，仲加倍得㗎啦。與別不同，特有嘅乳霜配方唔會滴漏，仲加倍保護。記住係乳霜嚟嘅。揸住呢個價錢咧做呢啲嘅違法事情，咁啊，我相信呢個家庭式嘅運作咧，喂，就默契好啲啦。吓？玩模型？好啊好啊好啊！我依家即刻上嚟啊！呢咧就係比較緊密啲。媽咪啊，劉瑞強仔呢話同我玩機械模型啊！我依家上啦。喂，做晒功課未啊？得啦，我好快翻嚟㗎啦。工人加裝呢一啲線路咧，嚟到改裝速度。我哋成班人做咗鄧川石啊。係喎，咁我揾個第二個啦。好，得㗎啦。喺入邊做乜嘢？健仔，你睇夠電視未啊？仲唔去做功課？得㗎啦。喂，你仲未做功課嘅咩？佢不嬲做嘢都冇時冇候㗎啦。咁快啲翻入房，乖下你做翻啲功課先嚇。多謝曬先嚇，謝立啦，真係抵喎。點啊？仲未做完啊？得㗎啦，得㗎啦。日頭一係就玩，
唔係就瞓覺，晚黑就嚟趕功課，你日夜顛倒晒嘅。得噶啦，就嚟做完噶啦。阿健，都成12點幾啦，仲唔瞓？聽朝又唔願起身啦，快啲瞓啦！得噶啦。早知你會講呢句噶啦。點解呢幕好似見過咁嘅？點解？因為呢啲都係你自己嘅生活片段咯。乜我以前咁生活噶？你冇反省過嘅咩？阿健，你知唔知係咩問題啊？聽我分析俾你知啦。首先，你唔應該咁夜瞓，搞到自己起唔到身，食唔到早餐，因為趕時間，搞到連功課都唔記得帶。由於唔夠瞓，又冇食早餐，上堂又冇晒精神。好啦，到小息又掛住玩，唔食早餐，翻到屋企食完午飯之後，又唔執台，又唔換校服，淨係睇電視，又唔溫習，又唔做功課。好啦，到咗夜晚應該休息嘅時候，就嚟趕功課啦。之後再睇漫畫，唔肯瞓覺，到第二朝又唔肯起身，結果又遲到，俾先生罰。仲有啊，點解你係要逼埋晒一日玩咁多嘢嘅？其實到周末先至玩，唔得嘅咩？阿健，我知道你喜歡睇我嘅漫畫，但係都唔可以搞到冇晒規律，日夜顛倒嘅。你應該安排喺每日甚至每個星期嘅時間，知唔知啊？係啊，主人，如果你生活得有規律，早睡早起，飲食定時，休息同埋工作分配妥當，又能夠分配好時間，你身體自然就健康、精神飽滿，做事都會好好多啦。你嘅寵物龍貓仔就係唔想你咁落去，所以特登叫我嚟勸你。唔通你咁都唔明白佢嘅心意？對唔住啊，包大人，我知錯噶啦。多謝你啊，龍貓仔。一於咁話，主人一定會改過噶啦。醫生啊，我諗清楚啦，一於搵包大人幫忙啊。咁就啱啦。唔使啦，龍貓仔，我已經知道你嘅心意，我會改過噶啦。吓，主人，原來你一直都喺度噶。我依家先知道你對我咁好，多謝你啊，龍貓仔。我以後都識得照顧自己，亦都知道點樣照顧你噶啦。我已經明白到生活有時有候嘅重要性。太好啦！